嗱，你係咪香港嘅永久居民啊？係嘅話咧，就真係恭喜你啦！嗱，你知唔知道所有嘅香港永久居民都有25000蚊嘅學額，係資助你哋咧係報讀一啲合資格嘅課程嘅。嗱，4月23號咧，續豐者船藝會就係唯一一間咧係可以開辦一啲考船牌嘅課程。如果你哋好似我咁，又中意揸船，又中意航海，又想考一啲嘅資格嘅話咧，你哋報讀完呢個課程，你哋嘅學費持續進修基金係可以資助你哋80%咁多嘅。其實最後你俾咗千零蚊，又考到牌，又可以咧係有12個鐘頭嘅實際嘅揸船，何樂而不為啊？有興趣嘅話，快啲嚟報名啦，學額有限啊！